張兆輝同關禮傑雙雙攜眷現身機場，準備飛去法國。唔係去玩㗎，今次係去做嘢㗎。我哋而家準備出發去呢個法國巴黎，係啦，咁咪拍攝一個係關於世界盃嘅節目，就係中央電視台體育台嘅，叫做 Go Go Go。因為點解呢個係幾大挑戰？我哋咧係會講普通話嘅，因為中央。我而家真係一個大挑戰。咁就係最驚係講普通話，即係宣傳世界盃入邊嘅國家入邊嘅介紹下各方面嘅嘢。即係嚟緊嘅世界盃啦，咁佢就製造咧就整一啲節目啊，同埋係關於睇踢波嘅嘢嘅。咁所以咧，佢知道我哋兩個又係踢波啦，又係明星足球隊嘅成員啦，所以邀請我哋去參加。嗰個人工 O 唔 OK 啊？人工啊，咁啊當然係去到咁遠啊，梗係翻咁上下分下啲歐元翻嚟。係咪帶埋老婆去啊？老婆其實之前都去過法國噶啦，咁不過佢哋話想去，咪一齊睇下點樣拍嘢嘅咯，咁樣。係啊，做我哋助手咁啦。做我哋助手啊，化妝師啊，吹頭師啊，咁樣嗰啲啦，可能係我哋幫佢做。每日有時間都同我哋收個評價咁樣啊？我哋兩個咁樣時間問啲啦，佢哋自己去啦，我哋拍嘢，即係始終我哋都係拍嘢啊嘛，做咗正經嘢先啊嘛。即係如果係有時間嘅，其實我哋都係想真係坐喺度，坐喺啲街邊嗰度飲下嘢傾下偈，主要都係咁啊。買嘢嘅嘢就留翻女士去做啦。